嗱，我諗你 Book 4 Chapter 4呢個第24題啦，咁一條18年咧第8題嚟㗎。嗱，你睇睇啊，呢條就話俾你知，而家我哋有個電器一個 electric heater 啦，咁有兩個功能嘅加熱同埋保溫。咁其實你應該都開始聞到陣除㗎啦，見到呢啲嘢咧都估到咧關 power 事啦，即係關 resistance 事啦。咁啊呢堆嘢咧你應該都知道嘅。咁然之後咧就話俾你知，而家有兩個 resistor 咧，4R 同埋 R 啦。咁啊，駁咗一個 three-way switch 嗰度啊，三向嘅開關嗰度。咁然之後呢嚿咧就成嚿駁咗去一個 mains voltage 嗰度啊。咁我哋咧就話佢話俾你知啦，而家咧我就能夠揀咧就係 X、Y、Z 任意一對嘅開關咧去連接嘅。咁佢就話啦，而家當咧我哋個電器咧係加熱模式嘅時候咧，究竟我要駁邊一對嘅開關啊？咁樣我哋望一望啊。嗱，首先咧嗱，而家有邊一對嘅開關係一定唔啱咧？就係 Z，因為駁 Z 嘅話咧，即係等於熄機。咁所以咧 Z 一定錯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望埋啦，咁究竟加熱嘅話要用邊個呢？嗱，我哋諗諗先。嗱，其實加熱即係睇個 power 嘅啫。好啦，如果佢要做到加熱同埋保溫，咁嘅話保溫一定係 power 細啲個，加熱一定係 power 大啲嗰個。所以我就要揀咧喺呢個接駁入邊 power 最大嗰個。咁啊唔係二 set，即係得翻 X 同埋 Y。咁我哋係望一望啦。嗱，而家咧如果睇 X 嘅話咧，咁係點樣咧？嗱，先望啲電係點樣流嘅先。嗰啲電咧就係咁樣嘅。嗱，佢呢個位置嘅時候，出咁啊，然之後咧就經呢度，經呢度流翻嚟。於是乎你會見到啦，其實 X 嗰個咧，佢係並埋咗 4R 同埋 R 噶。佢並咗 4R 同 R 嘅，佢係 parallel 咁樣去連接佢兩個嘅。咁所以我可以咁樣去理解咧，就係佢個 REQ 係咩嚟㗎？佢個 equivalent resistance 咧就會係 1 over REQ 即係1 over 4R 加1 over R。咁所以個 REQ 咧就會係等於4 over 5個 R。咁你亦都符合我哋咧嗰陣時講過就細過最細嗰樣嘢㗎。因為今次最細就 R 啦，咁啊今次咧呢個4 over 5個 R 咧就細過最細㗎。好啦，望埋 Y 啦，嗱 Y 呢個係點樣咧？如果今次連接咗去 Y 點嘅時候，咁會發生啲咩事啊？開個 mains 走出嚟嘅時候啦，嗱首先呢個位連接 Y 係冇連接任何嘢嘅，所以呢邊點解係斷開咗㗎啦？行唔到啊！咁啊唯有行上面嘅啫，咁啊接 Y 行經過佢走人翻嚟。於是乎你會見到，如果接 Y 嘅話，其實係接緊單支嘅 resistance 就係 4R 嗰個。咁於是乎啦，今次邊個 R 大啲啊？咁梗係 X 嗰個 R 大啲啦，即係 X 嗰個 R 細啲啦。咁所以我要 P 係大嘅話，我自然地我就需要我個 R 係細嘅。咁於是乎今次我就會揀 X 嗰個去駁啦。OK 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到 Part B 啦，佢話俾你知啦。嗱，而家咧喺加熱模式之下咧，我哋個 power 咧就係800W。加熱模式之後個 power 係800W。好啦，佢就話啦，而家要你計算咧就係加熱模式嘅時候咧，如果我係220V 嘅電。220V 嘅市電嘅話，咁究竟咧我個電流個 current 係幾多？嗱好啦，咁呢個咧其實簡單嘅，因為咧我哋知道 P 等於 VI，咁啊今次88等於翻220乘翻個 I，咁於是乎呢個 I 咧好容易計到出嚟嘅啫，呢個 I 咧撳一撳機就知㗎啦。答案咧就會等於翻3.64A。好到最後啦，就到第3 part 啦。佢話俾你知，而家個電器係以保溫模式去操作嘅。咁問你咧，究竟佢消耗嘅功率係幾多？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就有需要咧去揾翻個 R 究竟係幾大，然之後咧就再去計算翻咧究竟咧我哋個 P 係幾多。嗱，首先望一望個 R 係幾大先。個 R 我點揾啊？其實呢度係幫到我哋手嘅，因為我哋知道加熱模式嘅情況下，個 power 係800W。咁所以啦，根據上面我哋知道嘅呢個資訊。我哋會知道原來 P 等於 V 二次 over R，咁所以88等於220嘅二次除翻4 over 5個 R，咁如果即係等於翻88 4 over 除4 over 5，即係上面擺個5喺度啦，跟住就4R啦。於是乎 R 你好容易揾得到噶啦，答案咧就係75.625個 ohm。咁於是乎啦，喺呢個情況下，如果喺我駁住 Y 嗰個情況下，佢嘅 R 又係幾多啊？咁我哋都容易揾到嘅啫。駁住 Y 嘅情況下 ，P 等於 V square over 4R，即係等於220嘅二次 over 4乘75.625。咁所以個答案個 P 咧就會等於翻160個 watt 啦。咁我哋咧就完成咗咧第3 part 呢個位置啦。呢個就係160 watt 嘅。
好啦，到 B part 啦，佢話俾你知啦，嗱而家咧呢一個咁嘅，嗱我哋假設呢嚿嘢咧就啱啱嗰個咁嘅加熱器啦，咁話俾你知呢個加熱器其實會駁咗去啲乜嘢度啊？首先佢會駁咗去一個 fuse 嗰度啦，然之後一個 meter 啦，跟住有一個叫 RCCB 嘅東西啦，跟住有個開關啦，咁啊會駁咗個電器啦，跟住再翻返去個 neutral wire 嗰度。好，第一樣嘢啦，佢就問你究竟個 M 嘅呢個儀器攞嚟記錄啲乜嘢嘅？究竟呢嚿嘢係攞嚟度啲乜嘢嘅咧？好啦，咁啊聰明嘅你應該都知道啦，呢個咧其實有名嘅，佢叫 kilowatt hour meter，就係千瓦時計。好啦，咁啊見到 kilowatt hour 呢樣嘢咧，嗱唔好再犯啲弱智錯誤啦，係咩咧？就係唔好覺得 kilowatt 咧就係 power 嘅單位啊。嗱記住啦，見到 kilowatt 雖然係 power，但係 kilowatt hour 就一定唔係 power，因為呢個咧係 energy 能量嘅單位嚟嘅。咁於是乎其實佢係度緊啲乜嘢物理量啊？佢哋度緊嘅 electrical energy 嘅 electrical energy， 佢係度緊佢 consume 咗嘅電能嘅。好咧，佢係度緊佢個電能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到第二 part 佢就話啦，嗱而家呢個咁嘅斷路器，呢個 RCCB 呢個裝置咧，其實嗰個安全裝置，佢用途係乜嘢啊？就係量度活線同埋中線上面咧有冇電流嘅差，如果有嘅話咧，佢就會自己斷電嘅啦。好啦，佢就叫你去判斷下以下一、二兩個 case，究竟邊一個 case 係會發生短路，係發生燒斷保險絲，同埋邊個 case 係 RCCB 會介入切斷個電路。好啦，我哋望一望先啊。嗱，呢兩個分別係乜嘢咧？嗱，如果我要保險絲燒斷嘅話咧，即係話個 I 咧要過大，個 I 要過大，要一個 excess 嘅 I current。好啦，咁但係 RCCB 要切斷嘅話咧，純粹講個 I 有分別啫，I 有 difference 啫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睇啊。如果今次X 同埋 Y 之間發生短路，會發生啲咩事啊？嗱，睇睇。如果而家 X、Y 發生短路，即係我而家咁樣駁埋佢，咁嘅話啲電會點樣行啊？睇睇啊。而家 L 呢度出，經過呢度行過嚟，經開關行呢條路，經呢度走嘅。於是乎，今次你會見到啲電流其實係完全冇經過入邊嘅呢個電器嘅。於是乎，呢一條嘅電流係行緊一條個 resistance 接近0 ohm 嘅東西，佢個 I 就會接近無限大。於是乎，當你個 I 接近無限大嘅時候，你呢一個嘅保險絲就會非常熱，跟住就會燒斷。所以今次喺一呢個情況下，就係個保險絲會斷啦，係個 fuse 會 blow 嘅。OK， 保險絲嚟嘅呢個係。好啦，咁啊到第二啦，佢就話啦，如果假設啦 Y 點同埋金屬外殼有聯繫，咁會發生啲咩事咧？我哋又睇睇啦。嗱，如果而家 Y 點即係呢一點啦，假設佢點到個金屬外殼，OK，咁會點啊？你又睇睇啦。而家電流經呢度行，好啦，跟住佢會經呢度嚟到呢個位。嗱，咁嚟到呢一點嘅時候，佢有兩條路揀啦。第一條路係行呢邊，第二條路行呢邊，就會經呢度走，經呢度走。嗱，你會見到啦，喺呢個情況下會係點咧？譬如啦，我叫呢個做 I not。但係嚟到呢個位嘅時候，由於佢哋一點一分為二，根據我哋之前學過嘅嘢係乜嘢啊？係一點嘅話，入幾多 I 都要出幾多 I，所以呢一邊會叫做 I 一、I 二。我哋知道 I not 等於 I 一加 I 二，所以呢邊叫 I 一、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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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，呢邊係 I 二、I 二。所以啦，喺呢個情況下，我哋會見到今次入經過嘅嗰個 live wire 佢嘅電流係幾多 ？I not 咯，而離開 neutral wire 經過嘅電流係幾多啊 ？I 一咯，而呢兩個電流分別係幾多？佢哋總之就唔相等啦。當係唔相等嘅時候，ICCB 就會介入㗎啦。所以呢個咧就係個 ICCB 去介入去 cut 斷啊佢嗰個嘅電嘅供應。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下咧就唔會發生呢個嘅跳 fuse 嘅情況㗎。點解啊？因為喺呢個情況下其實個電流係必須要流經咧你嗰個嘅電阻㗎，你必須要流經嗰個電器嘅電阻。而當你流經個電器嘅電阻嘅時候咧，因為呢個電器嘅電阻一定個 R 唔會係都要零嘅，呢嚿嘢個 R 一定係一個數值嚟㗎。譬如我當你100 ohm 啊，起碼一個數值。咁於是乎咧個 current 即一定係一個有限數嚟㗎。咁所以呢個情況下咧個 fuse 就唔會斷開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個 RCCB 咧要介入去防止漏電，電死你啦。